咁上面有啲草嘅，咁側邊兩個石頭夾住咗我嗰個氧氣筒。咁嗰陣時我就諗啦，死啦，今次實死緊啦，係啦，因為我一定揾唔翻前面個人嘅，因為個人已經行咗去，咁個海又咁大。咁想問下你，頭先你講咗即係你 Big Four 先啱啱 actually 未開始未開 show 嘅時候，你都講過話原來4間 Big Four 你都做過，91年㗎嘛，滿心期待就去美國一個叫 St. Charles 嘅地方就做 training。咁嗰陣時咧，Anderson 係 famous for 呢件事，就係捉晒全球啲new recruit 就去 train。咁我係終於入到間大公司啦，今次實冇死啦，實學到好多嘢啦。咁點知就係 Enron 事件發生咗咯。咁入到去幾個月之後，佢就話取消咗嗰個即係 training program 啦。咁去到8月啊，如果冇記錯，咁佢就話要執笠啦。咁我想問下你爸爸媽媽嘅關係裏邊，對於你有啲咩啟發？要維持一段關係唔容易，你要付出。咁但係如果佢個關係係唔 OK 嘅，或者係變壞，你就要坦誠去講講，咁去處理咯。我有時諗點解我媽唔同我爸離婚嘅？可能有少少係傳統嗰種中國人觀念。Hello， 今日我哋邀請咗一位好好嘅朋友上嚟傾下偈，傾下 purpose。咁其實之前呢位朋友同我呢，就睇同一個 Big Four office 一齊做嘢，喺鰂魚涌個 office 一齊做嘢嘅。咁Nelson 係，好歡迎你。早晨 Aaron。呢個係個 purpose 嘅 podcast 啊。咁我第一條問題咧就唔問你 purpose 住，我想問下你，若果你要同一位人食飯 ，either alive 或者可能已經唔喺度嘅嗰個人，會邊個？除咗你之外啦，我就會約你食飯嘅。咁我其實有啲想同阿 Elon Musk 食飯啦。咁原因就係佢係近代比較紅啦，係啦。咁同埋佢係比較 innovative。咁你都知佢有好多公司啦，有 PayPal 啦，有 Tesla 啦，有 SpaceX 啦，佢全部做嘅嘢都比較前衛啲，同埋係有個 sustainability 嘅元素喺度嘅。譬如佢 SpaceX 其實係想 send 啲人類去太空啊嘛，咁仲要唔係 send 一兩個，佢係 send一班人上去，咁啊移民火星咁樣係啦，咁睇下係咪可以做到。咁最近佢都成功咗啦，即係將個火箭回收啦。咁我覺得係比較 innovative。Tesla 就唔使講啦，即係現實中你見到佢做電動車做得好好，跟住亦都而家就搞啲無人駕駛啊，亦都搞啲即係電動嘅即係大型嘅巴士啊等等啊嘛。咁我覺得全部都係好新奇嘅嘢啦，係啊。因為同埋我覺得最重要，佢唔係為咗揾錢嘅，係啊，因為佢應該係為興趣而做呢件事。咁我好想了解佢個 mindset，點解要做呢件事啦？啲 idea 點樣嚟啦？同埋佢有咩大計咯嚇？你要揀一間咩嘅餐廳咧？如果同 Elon 食飯？我諗會問一問佢咯，係啦。咁我覺得中式我諗佢都 OK 嘅，因為我見到佢都成日去內地咁樣，係啦。咁我或者揀間即係中式嘅，但係有啲fusion 嘅元素咯，係啦。咁但係 cosy 啲嘅，係啦嘅環境同佢食飯啦，係啊。可能麻辣火鍋睇下佢可唔可以試下。Interesting。之前同你喺一間 Big Four 共事咗一段時間啦，但係好 interestingly，其實我覺得雖然我同你隔咗2張台坐咧，係啊，同你好少講嘢，唔知點解。係大家都好忙啊，大家唔同 team，大家忙各自嘅工作。你而家做緊乜嘢啊？我而家有幾樣嘢做緊嘅，咁第一份正職就喺 Argon and Co 咁，一間係 Protic 嘅 Supply Chain and Operation Consultancies。咁其實我哋全球就600人到啦，咁亞太區就200人，咁我就會負責 Asia， 即係亞洲區。咁我而家就喺新加坡同埋香港會有 operations 啦。咁依個而家就主要係 grow 緊個 business 同埋 develop 個 team 咁樣咯。咁我哋主要 serve 嘅客都係啲 luxury 啊、retail 啊或者 food and drinks 嗰啲，咁幫佢哋睇成個 supply chain 去 improve 啦。因為你知道其實Covid 之後咧 supply chain disruption 係一個重要嘅課題嚟嘅。咁所有公司無論你飲品又好，買包包又好，你都要諗下點樣 manage 你啲 inventory 啊，點樣 manage 成個 logistic flow 啊，生產過程可唔可以再環保啲啊？採購可唔可以更加clean 同 green 啊咁樣？咁而家亦都好多 regulations，咁我覺得呢個 area 係比較 hit 啦。我亦都喺
講 supply chain 你冇可能唔講亞洲噶嘛，因為亞洲就係個 supply base manufacturing base 係啦，咁所以Argonne 係我依家正職嚟嘅。咁另外我仲做緊兩樣嘢嘅，一個咧就喺 PolyU 度教緊書，咁都教緊第6年啦，咁都係做 supply chain management，教佢哋嘅 master program。咁我都係主攻係 digital procurement 嗰邊啦。In fact 我琴日先教完書係啦，咁就請咗某一間電力公司嘅chief procurement officer 啦，咁就過嚟同啲同學做 sharing 咁樣咯。咁第三樣嘢就係我有一個協會嘅，咁個協會叫做 Institute for Supply Management。咁就係一個美國嘅供應管理協會啦，咁我哋就叫做香港供應管理協會啦，咁我就香港個 chapter president 咁樣，咁呢個會就係 non-profit，咁我就主要係 elevate 翻成個 supply chain management 嘅一個 standard 啦，即係可能會出一啲 certification，即係好似你考會計師你要做 CPA 噶嘛，咁我哋個會就會出個 CPSM 嘅一個 certification，咁樣全球公認嘅。咁亦都會搞啲 seminar 啦，會搞下啲 student case competition 啦。咁最近亦都帶啲members 咧去大灣區咁。咁上一次就去咗騰訊啦。咁嚟緊禮拜5我哋就去深圳嘅鹽田港同埋前海係啦。咁啊睇下啲 logistic 嗰啲，睇下大灣區嘅發展點樣融合香港國家政策。陣間都想同你spend 多少少時間講下 GBA 啊，可以啊，可以啊，係啊，同埋啲機遇咁樣。不過依家問一個比較嚴肅嘅問題先，因為始終都係一個 purpose 嘅 conversation。我想問下我見到你喺LinkedIn 同埋 social media 都會 post 一啲自己嘅一啲嘅唔同嘅經驗啦，起起跌跌啦。我想問 Nelson， 你幾時發覺到你自己個 purpose 同埋你個 purpose 係啲乜嘢嚟嘅？呢個好問題。咁幾時發覺？其實我都比較 conscious， 即係成日問自己嚟呢個世界上係點解咁樣嘅？呢個我諗好細個嗰時已經有問。咁當然個答案隨住個年紀嘅成長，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咁可能我最近有幾個領悟啦，即係如果你有睇我 LinkedIn 嘅話呢，我其實有一次係會喺澳洲度潛水，咁就會遇溺咁樣嘅。咁其實個情況就唔多講啦。簡單嚟講就係我同一個 diving buddy 落咗去潛水，咁我哋就經過一個比較窄嘅兩嚿石頭啦，你當。咁我嘅 diving buddy 就行咗先，咁我之後咧就 stuck 咗喺嗰度。咁上面有啲草嘅，咁側邊兩個石頭夾住咗我嗰個氧氣筒。咁嗰陣時我就諗啦，死啦，今次實死緊啦，係啦，因為我一定揾唔翻前面個人嘅，因為個人已經行咗去，咁個海又咁大，咁我就嘗試掙扎咗，我諗30秒都唔成功啦，咁樣，咁我諗就嗰時就開始諗啦，即係好似20歲啫喎，20零歲唔通就咁同呢個世界道別咁樣，咁跟住亦都冇機會同即係屋企人去講拜拜啦，我又未結婚又未生仔，即係事業又未去爭取我自己想要嘅嘢咁樣，咁嗰陣時就開始有個警覺咯，就其實生命係比較脆弱啲嘅，咁所以你要好好去珍惜生命啦。咁好彩，咁我當然冷靜咗一陣，就 instead 向前行，我就決定不如試下向下啦，或者向後啦，我有手噶嘛，咁我可以拱下嚿石頭。咁掙扎咗幾分鐘之後就成功即係逃脫咗啦，咁樣之後我就會比較覺得要珍惜生命咯。咁所以我而家個 purpose 呢，可能比較膚淺啲嚇，就係第一要愛自己先啦，即係你愛唔到自己，其實你愛唔到人哋嘅。咁所以你珍惜生命。咁我同埋覺得我哋嚟呢個世界上呢，其實係一個 gift 嚟嘅。呢個呢，亦都唔知你幾時會離開。我覺得所有嘢咧都會有個 duration 嘅，有個 time span 嘅。即係你假設你 even 租一間屋，你都未必一世住嗰間屋噶嘛。咁你會租約完結嘅。咁亦都譬如你同屋企人嘅關係，譬如父母咁啊，我父母離開咗噶啦。咁你亦都知道其實你唔知道幾時離開，但係你會知道佢會離開嘅。even 可能男女朋友或者兄弟姊妹，亦都有機會有一個即係離別嘅情況嘅。
咁啊，亦都唔可以話唔需要講 career 啦，或者其他啲 relationship。你養隻狗都有機會會分開啦咁，所以我就變咗會比較珍惜。第一呢，就係如果擁有嘅時候就要去盡量去 engage 咯，同埋去即係 be present 啦。咁第二呢，我覺得我都需要去 move on 嘅。因為好多人就會 live 咗喺個過去嗰度，就覺得啊呢樣嘢好啊，好唔捨得啊。但係其實我唔會咯，因為我覺得你要 move on，你先可以去另一個 journey 度。咁所以我而家有少少係嚟呢個世界就盡量去學多啲嘢啦，去 engage 多啲人啦，去即係令到自己充實啲咯。咁呢個就係 step one 啦，即係滿足咗自己一啲 fundamental 嘅嘢。咁你 step two 如果let's say 好似我而家嘅 life stage， 咁我點解要教書呢？點解我要搞個協會呢？咁 even 我個正職都係幫緊公司去 improve 一啲嘢嘅，即係佢有個 problem， 我哋去幫佢 resolve。咁所以係 teaching 啊、coaching 啊、consulting 呢啲都係我中意做嘅嘢，就係盡量去珍惜每個機會去接觸人啦，咁了解佢哋嘅需要啦。如果可以嘅就幫佢 solve 一啲 problem 啦。更好嘅話可以幫佢 maximize 佢嘅 potential 啦，即係或者 share 啲經驗分享，等佢可以唔使做我之前做錯嘅事啦嚇，即係咯，避過一啲陷阱咁樣咯。咁呢個係我而家覺得我嘅 purpose 係咁樣嘅。我哋20歲潛水 stuck 咗喺兩個 rock 嗰度，咁跟住喺個大海度，跟住然後你個 buddy 又唔喺度啦。係啦。咁頭先你話幾分鐘，係啊，都驚㗎。幾分鐘。係啊，咁你嗰刻其實你嗰幾分鐘係點樣過？或者你塞咗3秒之後，你話你開始好多唔同嘅想法啦，即係又未結婚又未生仔，跟住又未有 career。係啊，咁即係嗰刻咁就去咗啦。咁你最深刻嘅 thought 或者個想法諗過啲乜嘢？咪頭先咁講啦，即係好似要珍惜生命啦，同埋如果俾多個 second chance，我會點 live 個 life 咯。因為其實唔係個個都有 second chance 噶。即係行可能有個石頭跌落嚟，咁啊大家就拜拜咗，有可能噶嘛，係咪先？咁唔好講得咁極端 ，even COVID 都好多人離開咗啦，係咪？即係唔係？即係唔好 take it for granted 咯，係啦。咁呢個就我諗我最大個得着啦，for 嗰個 incidents 嚟講係啊，好 interesting， 好 inspiring。咁想問下你，頭先你講咗即係你 Big Four 先啱啱 actually 未開 show 嘅時候，你都講過話原來4間 Big Four 你都做過。係啊，其實嗰陣時係大嘅。我嗰陣時 career start 就喺大學度，咁啊我喺科技大學度畢業嘅。咁其實我都係土生土長香港人。咁啊係咯，總之父母都係香港人，咁啊我又冇話去外國即係讀書嗰啲咁，總之全部都係香港科大啦。咁嗰陣時就讀 business 嘅，咁有個 professor 就somehow有一日咧就我哋有個 international 嘅 case competition， 咁啊 Nelson 你想唔想玩啊？咁我哋都做緊隊，要代表學校出賽咁啊我好咁啊幾好開心喎！全部都係女仔嚟嘅，得我一個男仔嚟。咁我咁好啦，我 join 啦咁啊就代表咗科大去加拿大度比賽咁咯，Western Ontario。咁就收尾都冇贏到咩冠軍，但係入咗 semi final 定 final 我都唔係 exactly 記得。咁但係個 professor 就同我講 consulting 咧，其實就好似你一個 individual 你都要睇醫生噶嘛，你有咩唔舒服咧，你就要去即係 check 下啦咁樣。咁佢 consulting 咧，其實係幫 corporate 去做一啲即係體檢。如果你發現咗有問題咧，佢亦都根據佢自己 internal 嘅 capability 或者 capacity， 即係話佢能力或者佢嘅時間有所限制咧，其實可能就會揾一啲 consulting 公司去幫手嘅。咁我嗰時話哇正喎，好似好型咁樣喎。咁我就決定做 consulting 啦。咁所以我就好努力咁樣就去報工啦。咁嗰陣時，即係除咗比較知名嗰啲MBB、McKinsey、Bain、BCG， 其實最叻咧就係啲 Big Four。咁 Big Four 嗰陣時係 Big Five 嚟嘅。咁嗰陣時我就報咗2間啦，我都攞到 offer 嘅。一間就係PwC， 一間就係 Arthur Andersen 嗰陣時。咁嗰陣時其實 Andersen 係叻啲嘅，
即係喺個行業度，咁所以我就係咯入咗 Anderson， 咁就做佢嗰個 consultant 咁樣。咁呢個就係我點解會入咗行，同埋點解入咗 Big Four 嘅一個 history 咁樣。跟住 Anderson 發生咩事啊？啊，呢個就比較又係喺 LinkedIn 你會見到呢個故仔嘅，就係入咗去1年。你知其實入 Anderson 嗰陣時都幾難嘅，即係我喺香港去請咗7個人，咁就有2個中大，全部都係即係10A 同9A 咁樣。咁跟住我就係唯一一個科大入咗去嘅。咁啊嗰陣時都覺得自己好 proud 啊，好叻啊咁樣，好似我媽又好開心咁樣啊。咁跟住另外嗰幾個呢，就全部都係Ivy League 嘅，即係 University of Pennsylvania 啊，或者其他啲即係比較勁啲嗰啲海歸啦咁樣。咁啊入到去做咗1年到啦，都唔夠1年噶嘛。滿心期待就去美國一個叫聖 Charles 嘅地方就做 training。咁嗰陣時咧，Anderson 係 famous for 呢件事，就係捉晒全球啲new recruit 就去 train。咁我係終於入到間大公司咧，今次實冇死啦，實學到好多嘢啦。咁點知就係 Enron 事件發生咗咯。咁入到去幾個月之後，佢就話取消咗嗰個即係 training program 啦。咁去到8月啊，如果冇記錯。咁佢就話要執笠啦，咁就其實就香港個 proportion， 你個 portion 咧就賣咗俾 KPMG， 咁就變咗 Bearing Point。咁其他嘅 consulting practice 喺其他國家咧就應該係賣咗俾 PwC 或者其他 Big Four 咁。咁所以嗰一刻我就即係隨住呢個嘅 wave 就去咗 KPMG 咁樣咯。所以 technically 我同一時間係做咗2間 Big Four 嘅，就係 Anderson 同 KPMG 啦。咁對於你有啲咩打擊啊？咁呢個亦都係嗰陣時我未去過潛水，未就嚟死嘅嗰陣時。嗰陣時呢個 before 嗰個潛水事件已經知道係人生無常啦。咁就變咗會覺得其實你其實好努力咧，爭取一啲嘢個過程咧，你會比較 enjoy。咁你達到個結果，其實你 kind of 已經 proven 咗噶啦。咁跟住如果你可以係 stay 喺嗰度，其實就係一種幸運同埋一個幸福嚟。咁我覺得而家你諗翻起呢個世代咧，已經冇乜長工啊，或者個個都係 slasher 啊，即係要做 multiple 嘅工作，即係 on demand basis。咁嗰陣時好 early on， 我已經覺得話原來入咗去一間公司咁辛苦，搞咁多嘢，原來都唔係話即係一勞永逸會即係長久嘅喎。咁嗰陣時最大嘅得着係咁咯。咁當然身心靈都會受到一啲打擊啦。咁但係其實我都 move on 咗啦，係啦。咁收尾都好快根據一啲 friend 嘅 referral， 我都去咗第2間公司。咁嗰陣時啱啱又正值嘅 dotcom， 啱啱 internet 興咧，咁我去咗一間 startup 嗰度，都唔係叫 startup 嘅。咁即係而家就俾 SAP 買咗，就叫Ariba， 就專做啲 procurement software as a service 嘅。咁 before that 咧，我就 join 咗佢間叫 Free Markets。咁 Ariba 就買咗 Free Markets， 跟住 SAP 就買咗 Ariba。咁所以我就 kind of 亦都入咗即係個 internet 嘅 software 公司咯。咁我覺得嗰度都係一個好 good 嘅 learning curve 嚟嘅。係。頭先你講起 career aspiration，我都覺得我自己有啲似你。係啊。其實我去香港大去澳洲讀書。係啊。咁第1年唔知揀讀咩科啊？咁我就跟我啲表舅父就揀讀精算，完全唔中意數學嘅。咁純粹就係覺得爸爸係醫生。咁醫生。law 又或者讀精算，精算就3年，咁我就揀咗最短嗰個讀咗1年之後就病咗，跟住又轉咗科，轉到 marketing management。頭先你講開，即係你讀完書諗住去 join 嗰啲 Big Five， 甚至乎 join Big Three，McKinsey、Bain 或者 BCG 嗰時我 go through 咗同一個 journey，send 咗唔知幾千份 application 都係冇呢個回音嘅。到最後我第一個 offer from Big Three 咧，actually in fact from McKinsey 係我37歲先嚟。我想問下你，頭先你講咗喺一個咁 competitive 嘅環境 ，Anderson 咁香港淨係收咗3個人，你其中7個人，咁你係其中一個。咁然之後唔單止喺嗰度啦，你亦都喺唔同嘅 Big Four 有遊走過，最後你喺其中一間 Big Four 度做到 partner 嗰位。我想問聽緊嘅朋友仔，如果佢可能揾緊工，又或者可能想轉工，可能係想轉入 consulting industry 嗰度，你覺得有邊2-3個 top skills
啲人係需要 develop，甚至乎喺譬如 interview 或者 case study 去 showcase 到呢樣嘢，同埋啲人點去做到呢樣？哦，呢個都比較 typical 嘅問題嚟嘅。不過我想用第二個方法去答你咁樣。咁因為首先你揀一份工作呢，其實唔即係可能 consulting 都好似好馨香啦嚇，又好似我頭先講你幫人哋 solve 啲 problem 啦，人哋會覺得你比較即係叻啲啦咁樣。咁但係你要問自己係咪真係適合做 consulting 嘅？咁如果你揀一份適合嘅工作呢，其實就要問自己3條問題先。咁第一個呢，就係你叻啲乜啦？你有冇叻一啲嘢而適合呢份工作嘅？咁第二份呢，有乜嘢嚟做呢？你會 genuinely 咧令到你係好開心嘅。即係當然，譬如我打羽毛球好開心，或者我打網球好開心，或者打乒乓波、游水好開心。咁而你又好叻嘅，咁其實你可能會做運動員嘅，係啊，你未必做 consulting 嘅。咁第三個問題呢，就係究竟個市場有冇需要呢件事？咁如果 market 又有個 need，你又好叻嘅，你又做得好開心嘅，咁你就有個 sweet spot，咁呢樣嘢就可能係你要揀嘅一個地方啦。咁呢個就解決咗，首先係唔係要做 consulting 先，就唔好一嘢 jump into 去做 consulting 就要咩條件，我覺得。咁但係如果你揀完呢個答完呢個問題都啱啦，呢個似係我要嘅，咁我都係 typical 啲 answer 啦。即係第一 consulting 你有咩必要條件先？咁 consulting 做乜呢？就係 solve 一啲 problem 啊嘛。咁你 solve 啲 problem，咁你一定係個叻嘅 problem solver，你係 analytical，你係可以 break down 一啲 complex issue 去到啲 smaller chunk，然後去解決佢嘅，係咪？咁你亦都要解難呢，其實你就要 being curious。你有時啲答案呢唔係喺 textbook 或者 internet 去 search 嘅，咁你要好係咯，即係比較 curious 去了解究竟點解會有呢件事情，就揾答案啦。咁揾答案就好似以前嗰啲百萬富翁啊，你要打電話問功課啦 ，call 你朋友啦，或者50-50啦，係嘛？即係你要用呢啲 tricks 咧去揾到個possible 嘅 answer 係啦。咁呢個 answer 咧，其實 solve 一個 problem 唔係一個 answer 噶嘛，有 multiple answer，咁你就要揾唔同嘅 answer 去做啲 pros and cons 嚟 derive 個最好嘅 solution 啊嘛。咁第三就係你又聰明啦，又可以搞掂啲問題啦，又 curious 啦，咁你都要表達得清楚噶，咁你都要 communicate with a storyline 或者 with rationale 係嘛，咁你就要一啲 communication skills 嘅，係啦。咁當然呢個會引申你再有啲即係譬如 stakeholder management 啊，點 manage change 啊咁樣啦。咁呢個我諗係嗰3點，即係 generic 嘅 answer。你要問下自己有冇呢幾個技能咯，有呢個幾個技能呢，就可以去適合做 consultant 啦。咁你另外頭先仲有問題，即係嗰啲 interview skills 啊，或者點樣 handle 啲 case 嗰啲。咁 case 嗰啲通常都要 logic 嚟嘅啫，即係問你大陸而家所有 hotel chain 有幾多個番梘咁你咪估咯，係嘛？咁你咪用頭先我種方法去估咯。咁另外就係點樣 stand out from the crowd？ 其實呢，我成日都講啲 career talk 噶。我啱啱今個禮拜一啊，係就去咗科大度做個 career talk 咁啊。咁其實呢，佢哋而家好多學生就問：我應該揀咩 major 啊？咁樣。咁其實呢，我又覺得唔係太過100% critical。其實呢，因為你當然每份 job 佢有啲 technical requirement。如果你讀咗個 major 呢，係可以 contribute to 話俾嗰個 employer 聽，我係有誠意做呢件事嘅。即係譬如你係做精算，咁你咪去保險公司做精算師咯。咁去精算師冇理由請個唔係做精算讀精算嘅人噶嘛。當然佢亦都可以請個非精算讀精算嘅人，可能讀 computer science 或者去數學好叻嘅，咁都可以嘅。咁但係你揀咗個 major， 可能係 contribute part of 個 equation。但係譬如我係請人嗰陣時咧，我通常係睇一啲 all round 嘅 skills 嘅。譬如我會睇下佢學業嗰邊，我唔想去淨係話一個
即係書蟲咁樣嘅啊，淨係讀書全部 strict A，但係佢冇 extracurricular activities，佢冇參加任何嘅 sports，佢冇參加過任何 external 嘅比賽，佢冇做exchange，佢冇做其他嘢。即係我 rather than 一個人係可以喺個 CV 度 show 到俾佢睇，佢讀書都 OK， 雖然可能唔係最標青，但係佢可能都 above average 或者 top 25% 啦，即係可能 second on up 啦咁樣。咁但係我會睇下佢有冇啲課外活動，佢個人係其實係咪社交能力高嘅，或者佢係咪 active 嘅，佢點樣 manage 佢嘅 energy 嘅，即係譬如玩 sport， 其實啲人係比較 discipline， 同埋佢可以做到 energy management 嘅，係啦。咁跟住可能譬如佢有做啲會務嘅，咁啊做下啲咩會啊，做下啲咩 role 啊，咁其實 show 到佢可能都 eager 去 connect 係嘛，或者去 take 一啲 leadership role 咁樣。咁我反而會有興趣咁樣咯。咁當然如果你冇，即係其實咧都係咁樣嘅。你一年咧收好多份呢啲CV 嘅，咁其實問題就點樣 stand out？ 如果齋讀書嗰啲就一嘢飛開咗啦。咁另外嗰個咧就係 based on 頭先嗰個 structure 就係 all rounded 嗰啲都好多嘅喎。咁問題就係如果你參加好多嘢又冇一樣特別突出嘅，又係唔得嘅。即係我寧願你可能攞 case competition 贏咗一個獎，咁就可能呢個就係 stand out，咁你就可以 elaborate 啊點解會贏咗嗰個獎啊咁樣。咁或者你做一項運動，我代表香港出賽，參加咗唔知乜比賽去杜拜，同埋去英國兜咗個圈嘅，咁呢個又係個 story 嚟㗎嘛。即係我 rather than looking for 一啲咁嘅 story 嘅，咁。但係有呢啲人嘅，其實我成日 interview 嗰陣時，我都好 inspired by 一啲 young talent 嘅。我成日聽嗰時，哇你都好勁喎！我嗰陣時讀大學都冇玩呢啲嘢喎，咁反而呢啲嘢就會比較 stand out。同埋個 competition 咧，唔係話你對比你隔離嗰學系嗰個同學，因為所有 CV 係全球一齊 send 過嚟，即係好似我哋初頭揾工。你去報 MBB 或者我報 Anderson， 頭先我都講香港得3個，但係有1000幾百個人報啦，肯定。咁另外剩翻嗰4個咪 globally 咯 ，globally 佢都入紙噶嘛，嗰啲 Ivy League 喺美國啊、英國嗰啲全部照入嘅。咁所以你要 elevate 你個 vision， 唔係同你隔離個朋友或者同香港競爭，係同全球競爭嘅。其實而家咁，所以個 exam question 就係 future back。如果你要點樣贏，無論人工又好，或者你做乜嘢，你就要諗咁樣嘅 global context 去做呢件事。我可唔可以講話喺呢方面喺香港或者for 一啲亞洲人喺我哋嘅文化，我哋會比較輸蝕啲，因為傳統學校其實我以前都係齋讀書咯，讀書考試咁，課活動有嘅，咁但係就學校唔會特別 encourage 你去做好多唔同嘅運動，咁但係我以前譬如中學我係4-5個校隊，咁因為我嗰時又唔係好屋企發生啲事啊，咁我好中意喺一間即係 Band 1嘅學校嗰度讀書，咁但係你會唔會覺得喺頭先你講話即係 building 個 all round skills， 可能出去睇多啲嘢，試多啲唔同嘅嘢，你覺得喺一個亞洲人嘅文化度，我哋會唔會相對比西方嘅文化輸蝕啲啊？我其實唔係好覺咯。因為其實我哋唔可以 blame 個制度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嚇，因為每個人你去爭取自己嘅嘢，你係有主動權嘅。當然，我哋可以即係話我哋父母幫我揀科㗎，或者我出世嗰陣時就可能冇咁 underprivileged 啲啊，或者點。但係其實你見好多成功嘅人，佢都係靠自己嘅。咁你話 global 你話亞洲嘅 context 係嘅，即係 education system 可能會填鴨式啲啊，或者點。但係其實而家都好多 online 嘅 resources 啦，即係我講而家，唔係講緊之前啊。咁同埋其實好多平台俾你去報。如果你話真係揀唔到某種科，咁你咪上網去嗰啲咩 Coursera 去報個 course 咯。咁你都 show 到你係可以做呢件嘢㗎。咁你話運動啊，你就算唔係代表香港出賽，你都可以去市政局報個 league 㗎，係咪？即係打個羽毛球或者打個乒乓波，好多人都可以做。即係唔好 limit 擺一啲咁嘅 rules 同埋嗰個 framework 咯。即係
其實好睇嗰個人咯嚇咁，因為我唔想 deliver 個 message 咧，其實亞洲係輸蝕 from Western， 其實我唔覺得咯。尤其是而家，如果你講個 mega trend，個 trend 啊係東升西降啊嘛 trend 咧。咁但係 in reality 其實度地方都有 opportunity，你美國歐洲都好多 opportunity，你亞洲當然勁多 opportunities 係嘛？咁中國亦都好多 opportunities， 印度好多 opportunities。我而家個工作成日需要去 Southeast Asia 嘅越南、印尼、馬來西亞，全部都好多 opportunities。同埋你過去咧見到其實啲 vibe 咧好好嘅，即係有啲似以前。可能係咪70年代嘅香港，或者90年代嘅中國咁樣，即係個個都好努力去做嘅。咁人哋做農夫出嚟都可以揸電單車帶人哋去越南度啲 tourist 兜嚟兜去，佢都賺到錢㗎。即係其實都唔關個 education 或者個 country 事嘅。即係如果你有個 drive 去做嘢嘅，我覺得係即係冇 excuse 可以話咁樣咯。令我回想起上個禮拜，我啱啱同阿成志文傾過偈，咁佢係7歲爸爸過身，10歲出嚟做嘢，咁開頭就係送報紙咯。你定係阿 Alan？ 係啊，係啦，送報紙，跟住送牛奶咯。係咯，咁10歲咁跟住然後冇幾耐，跟住就讀書都唔讀。哦，咁啊去揾錢。我想問你嘅價值觀同埋你諗嘢嘅方法，係邊個 influence 你？哦，咁有好多人 influence 我咯。咁可能即係如果最親近嘅就係即係爸爸媽媽啦，係嘛？咁我嘅價值觀啊，或者講少少我嗰個 family 個情況啦。咁我而家雙親都唔喺度噶啦。咁我爸就好早就離開咗，佢47歲就糖尿病離開咗嘅。係啊。咁你好細個嗰時？我係中學咯。咁冇好似 Alan Simon 咁5歲7歲嘅咁。係啦，咁我媽咪咧就前幾年先離開嘅，咁但係你諗下，其實都即係我屋企都有啲情況啦，即係唔係話特別即係融洽啊或者點樣嘅。以前咧我爸係比較叻啲嘅，佢係全香港嘅第一個華人嘅師傅，即係 treasurer。咁佢喺恒生銀行度做嘅嗰陣時，你知道英國殖民地去爬到依個位其實都唔容易嘅。咁佢都有上下報紙啊嗰啲，即係都上下電視都幾叻嘅，我覺得。咁佢就俾咗個價值觀，就係其實香港人或者華人都可以喺個英國嘅殖民地地方都可以上到位嘅。咁都係靠努力咯，去讀字典啊，去背字典啊嗰陣時。嗰陣時咁即係你其實見到你阿爸都背字典，其實你都幾 impress 噶嘛。我都唔會背字典啦，係咪先？咁所以我而家有個 side track 嘅，我而家新有間自己公司，咁就叫 Gentle Breeze Asia 咁樣簡稱都係 GVA 啦。咁但係 Gentle Breeze 呢個字呢，其實係我爸教我嘅。我諗咗好耐點樣用。即係點樣去命名呢間公司啊？咁我就 attribute 我第一間公司呢，就係 for 我爸。咁 Gentle Breeze 其實係即係微風吹過，令到你有清新嘅感覺嘛。咁我嗰時作文係用咗 Gentle Breeze，嗰時個英文攞得好高分，因為就用咗呢啲咁嘅字咁係我爸教。咁即係 back 翻你個 question 就係我爸嘅 influence 都大嘅，佢事業係成功嘅，咁佢亦都好努力嘅，咁。所以又變咗個價值觀，我由細到大都要靠你努力啦，要爭取一啲嘢啦，唔好俾人哋睇低啦。呢度亦都 side track 少少，我第一份暑期工係 Morgan Stanley 度做，咁我又好勁啦，咁全科大得我幾個入到 Morgan Stanley 又攞到埋獎學金。咁我嗰次玩遊戲就全部都鬼佬，同埋你知佢哋都好多背景啦，即係全部都係邊個 uncle 又做乜乜乜咁。咁啊玩 war game，咁一睇就俾人睇低啦。一個即係 Chinese 咁玩 war game，你都即係啲鬼一齊。咁收尾我都贏咗嘅。咁即係我都係想話俾人聽，如果你肯努力，其實唔關你個背景事啊，或者你點樣，其實都要可以做到你嘅嘢。咁所以我爸嘅影響就係咁咯。
你有冇呢種諗法咧？係啊，因為我發覺我自己都有呢樣嘢。係啊係啊。啲人越係睇低你咧，你越係將嗰樣嘢，將個份，我唔知你即係個情緒係點啦。但係當我自己有人睇低我嘅時候咧，有時我就覺得唔憤氣，我可能有時覺得嬲。咁但係我心口要將嗰樣嘢就 show 俾人睇，就話其實我係做得到。不過就唔會話俾佢聽，我因為呢樣嘢做。你係咪都係咁？我諗我細個會咯，即係頭先我講嗰個係我即係中學我爸離開，即係我講緊我中學個年代。可能去到30歲到，即係我而家45歲嘛，即係我而家就睇化咗嘅，而家有少少覺得其實你叻同唔叻其實冇關係嘅，因為其實你叻同唔叻咧，其實你唔係對比人，你對比你自己，你 compare 你個 older version of yourself， 即係你叻過你琴日嘅自己就 OK 嘅啦，其實冇人會理你，你叻過全世界嘅人冇人會理嘅，亦都你冇可能叻過全世界嘅人嘅。就係咁咯，咁所以我就 tune down 咗，但係我自己內心係比較追求卓越嘅，即係我覺得如果即係我有兩個 traits 嘅，一個就我好想了解啲嘢點樣發生嘅，所以我做 consulting 就點解了解啲情況點解會咁樣㗎，點解啲嘢會咁棘㗎咁樣，即係我就想 fix 呢個 problem 咁樣。第二呢，其實我都想話其實冇乜 problem 係唔可以 solve 到嘅，即係唔同 perspective。咁所以我就有 eagerness 去搞掂呢件事咁樣。咁當然呢樣嘢係你有 drive 先去做噶嘛。咁但係你話係咪要追求名氣啊、追求錢啊、追求權力？而家我呢個 stage 冇咯。即係可能我去由即係頭先講嘅 Anderson 一度去到可能30零歲，或者 even 30尾，我都想係要追求卓越嘅。咁亦都要 prove 到，咁但係你 once 但係同個入咗 Anderson 嘅情況一樣，即係譬如我 Big Four 做咗 partner 之後咧，其實我覺得冇乜特別啫，其實係啊，即係其實你入咗 Anderson 之後，其實都冇乜特別咧，即係其實你就要揾第二個高去做，咁你唔需要 brag 你自己有幾勁，因為其實都好多 partner 啊，周街都好多 partner 啦，即係同埋好多人都入到 Morgan Stanley， 好多入到 Anderson， 其實冇嘢嘅，即係你只不過係對自己有個交代就咁嘅啫，係啦。咁所以呢個就係嗰個媽咪嗰個 influence 就係去，因為我父母感情唔係特別好嘅，咁我就覺得冇，即係我媽教書嘅，咁我懷疑佢都有啲 influence 俾我，如果唔係我而家都唔教書，即係有少少 subtly 咧，唔知係咪 childhood 嗰陣時咧見到我媽教書咁樣，同埋我覺得我有少少 behaviour 都似佢嘅。咁我可能我就會覺得原來 engage 下啲 young generation 啊，佢普普通通嘅就佢唔係話即係賺好多錢，即係家庭主婦啊咁樣。咁啊，但係我都學到即係可能，原來教育都係一件即係幾 interesting 同埋令你自己開心嘅事情咁樣咯。係啦，即係一個就係老師，係啊，咁爸爸就係一個好成功嘅 banker， 係啦 businessman 咯，係啦，咁樣係啦。頭先你有略略提過，你話屋企唔係好開心，可唔可以其實explore 下？即係from一個你覺得喺，因為我自己係作為一個爸爸咁嘅小朋友，都係好細個。咁其實我好大部分時間咧，以前啊，因為其實我諗我屋企都有類似嘅情況啦。咁可能我又好似你咁，我去到可能30歲頭、30歲中，我都係覺得屋企好似欠我啲嘢咁。係啊，咁跟住直至到我去到真係做人爸爸嘅時候，我先發覺哇，原來湊小朋友一啲都唔易，尤其是 working parents， 尤其是 working parents， 你有份工作，即係可能9至5或者9至6，咁你翻到去已經可能冇，你即係好似個電話咁，其實已經冇電嘅。咁但係你翻到屋企又要戴另一頂帽，咁我自己本身就好中意同小朋友即係同你一齊嘅，咁但係。even 係咁樣，我覺得有時你係一啲在職嘅父母，其實都好難。我覺得我想問下你爸爸媽媽嘅關係裏邊，對於你有啲咩啟發，或者你學過啲乜嘢？咁我爸阿媽其實感情一般般嘅，咁同埋我諗我爸有一段時間患病呢，其實可能對屋企個壓力都大，即係變咗我。雖然頭先我話我爸爸就比較成功，但係佢47歲都算英年早逝喎。咁同埋你當佢可能40頭開始病嘅喎，咁佢會一段時間臥病在床咁，變咗得我媽
去照顧我哋咯。咁就我會見，所以我同我媽嘅 bonding 係會 close 啲嘅。咁咪你嘅問題係佢點樣影響我係嘛？咁所以都係嗰句，即係我覺得佢都有啲忍耐嘅，佢都有啲忍耐。即係我爸，即係你知病嘅話，其實脾氣會暴躁啊，或者佢自己有一個高位跌到落去，要瞓喺張床度又唔係好喐到，其實係都對佢有幾大打擊嚟㗎嘛。即係變咗會比較辛苦咯。即係我嗰陣時細個嗰成長會咁咯。咁你話點樣影響我而家嘅睇法咁啊？盡量去珍惜即係有嘅嘢啦，係啦。咁但係我都係嗰句嘅，即係你要維持一段關係唔容易，你要付出。咁但係如果佢個關係係唔 OK 嘅，或者係變壞，你就要坦誠去講一講，咁去處理咯。我有時諗點解我媽唔同我爸離婚嘅？可能有少少係傳統嗰種中國人觀念係嘛？係啦，咁或者我爸曾經對佢好過，所以佢比較 committed 咁樣。但係其實而家呢個世代，我又反而唔知係咪咁樣嘅。即係而家啲人就比較 individualism 啊，總之就為自爭取一啲嘢啊，即係可能就變咗家庭觀念冇咁強咯。係啊，咁所以我都唔知啊。即係我睇下身邊嘅朋友，可能都好多離離合合啊。咁我自己就盡量多啲時間陪小朋友咯。我1至5係比較忙啲嘅，但係通常禮拜6日我就會翻屋企陪小朋友咁樣咯。你點教你小朋友嘅？而家其實我好老實講，我老婆就全職嘅，咁就所以佢會 take care 多啲 family 嘅情況。咁佢有佢嘅方法啦，咁我就主要係用遊戲嘅方式，我就禮拜6日就遊戲啦。唔知講唔講得嘅喎，但係我覺得 fun dad 嚟喎。係啊，因為我覺得呢個世代呢，就係第時嘅人呢，最緊要都係 remain 個 human skills，因為第時好多工作都唔會有噶啦。咁所以我反而要練緊佢哋啲腦，係啊，即係點樣去諗嘢。同埋點樣去認知個世界嘅運作，同埋盡量through遊戲去同佢哋解釋件事。譬如啦嚇，譬如我哋有陣時會坐大 D 嘅，即係其實我女係得9歲嘅，跟住我仔係13歲。咁我覺得點解要同佢坐大 D 呢？就係因為其實呢個 game 其實係你會知道有贏有輸啦。咁你輸咗，不如俾人炒咁。你可以喊嘅，但係其實個 game rule 就係咁樣嘅，即係譬如你第時出嚟做嘢，你俾人炒咗，即係唔係嗰種13炒啦，但係都係會俾人炒，咁其實都冇嘢嘅。咁你下一盤你咪又再嚟過，咁你嘅機會會炒翻人，或者你到時你以為呢盤實輸緊嘅，即係譬如佢可能剩翻好多 pair 咁但係冇人出 pair 咁，但係可能最尾個人出 pair 佢咪要贏咯。即係其實你都唔知幾時贏幾時輸，你未到最後一刻你唔會知，同埋你唔係一盤而決勝負噶嘛，你可能 total 玩10盤你計分，咁我就會用呢啲咁嘅方式去做咯。咁我有時會用呢啲咁嘅遊戲方法同佢講，其實呢個世界係咁樣 roughly 係咁樣運作嘅，你當呢個人生都係一個 gamify 嘅過程。咁你唔會咁有時好開心，贏咗好開心；有時輸咗好唔開心。有陣時俾人哋圍毆你啊，兩個一齊夾攻你係嘛？咁亦都現實社會係會咁樣嘅喎，係嘛？有陣時你亦都 make alliance，你一齊夾攻人哋。咁你唔呢個係一個超正常嘅 animal kingdom 會發生嘅事。咁你亦都唔好睇得自己太重，因為其實大家都睇得自己好重嘛。咁你點解你特別勁啲咧？點解譬如 let's say 個妹你想要換牌咧？點解咁個個都想要換牌喎？你唔係特別細個你就可以換牌，或者你 brain 點解副牌係咁差？即係好似我哋咁，我可以 brain 副牌好差，即係我屋企原生家庭好差，但係其實係唔係咧？你冇底你都可以贏到噶，其實你冇煙都可以贏到噶。所以唔關事嘅，所以我就想用呢啲咁嘅方式去 train 咯，咁樣咯。同埋好似你話齋，只要你仲係有
卡喺手，係啊你仲係 in the game。冇錯啦，冇錯，咁未輸啊嘛，同埋你輸10盤都唔代表你11盤唔贏嘅，咁樣咯，咁所以我就反而係用呢啲咁嘅，可能唔係好正常嘅教育方式咁樣去處理。但係你點樣？你係點樣 deliver 你啲 message？即係 sound like 有啲live lesson，你係想透過遊戲去教導下一代啦。你係一路玩有同佢灌輸呢樣嘢啊，定係玩晒跟住可能做個 debrief 做 reflection？冇咁 systematic 嘅，一路玩一路講咁樣咯。係啊，同埋用啲比較 sarcastic 嘅口吻同佢講，即係話你輸咗啊咁樣唔緊要咯，係啊。不過你應該咁樣出嘅喎，即係如果我係你就咁樣啦。即係你要 train 佢去諗咯。而家好勁㗎，佢哋玩得係啊。有陣時炒我嘅係啊。咁啊唔係，但係我頭先未講，其實我爸之前因為佢都係做金融行業咧，就賭錢嘅。咁我哋個家庭同埋我自己都唔賭錢嘅，即係我唔 gambling 嘅。咁即係我覺得 playing 玩係 OK 嘅，但係我就唔賭錢，因為我爸曾經都輸過比較多錢，咁 that's why 我媽就會比較辛苦啲，係啦。咁我依個係啦，我有兩樣嘢唔做嘅。雖然我而家肥肥地，但係我有兩件事嘅。我爸係糖尿病死嘅，咁同埋佢之前事業失敗有原因，佢係炒嗰啲孖展嗰啲，咁所以我而家唔做兩樣嘢嘅，我唔飲汽水嘅。佢好中意飲汽水嘅，同埋我去賭錢嘅，我就唔賭錢嘅。咁所以呢個有少少我自己對自己個 commitment 咁樣，係啊。我想翻去問下你個問題。你爸爸頭先你講47歲佢走咗，40歲頭已經開始病。咁嗰時你仲係中學，即係好細個啦。係啊。咁其實尤其是我諗呢幾年 Covid，身邊都好多人走咗啦。我想問你咁細個嗰時你點過㗎？我都唔知有冇啲內部創傷嘅，不過就我覺得應該都係我媽都好睇住我哋嘅，咁同埋我都有啲好鄰居、好朋友，我放學就去打羽毛球咯，唔係而家嗰種打羽毛球啊，即係真係打羽毛球。我羽毛球校隊嚟嗰陣時，咁所以我有個好嘅鄰居陪伴我成長嘅，係啦。咁跟住之後就都 move on 咯，係啦。咁係咯，所以可能我細個就開始 move on 嘅，即係其實我可能 take 幾個月，即係當然人離開咧會傷心嘅，但係其實可能我細個已經知道啲嘢係會咁樣嘅，咁所以其實你話 Anderson 嘅事件啊，或者之後發生嘅事情，我 move on 得超快嘅，係啊咁樣咯，咁所以我唔知呢個係一個好嘅 skills 定唔好嘅 skills， 即係你 in a good sense 咧就話比較現實、比較理性咁樣。可能如果唔好嘅諗法咧，就係話點解呢個人好似冇乜情感啊？咁但係其實唔係冇情感，係你係管理你處理唔到件事嘅，因為佢係一定會咁樣發生。你就算你好有情感，你都唔可以 reverse 翻嗰個結果噶嘛。咁所以我就選擇去下一個咁嘅路咯。講下 human skills 啊，頭先你講 human skills 呢兩個字，你點樣 define human skills 啊？你覺得第時我哋下一代，即係你兩個小朋友，甚至乎依家可能比較年輕嘅啲嘅朋友，有依家好多 AI 啦 ，generative AI。其實頭先你講 problem solving，我見到我身邊嘅人可能已經 email 已經唔再打，可能就咁 send 個 prompt 叫 AI 幫佢 gen，寫個 proposal 做個 PowerPoint deck，已經唔係好似我哋以前嗰年代咁，我哋整咗個 storyline 出嚟，諗下嗰個應該有幾多。有幾多版啊？要打個 heading 係啲乜嘢？已經唔即係嗰個 approach 埋個 ethics 已經好似轉咗。我想問你點樣睇嚟緊嘅 human skills？ 有啲咩 human skills 係緊要？其實頭先我有講個 purpose 咧，我未講晒嘅，就係其實我哋人生嚟呢度咧，其實唔係做頭先我哋講啲揾份好工啊，或者揾錢啊，或者覺得自己好出名啊，或者好有權力、好勁咁樣，即係唔係咁樣嘅。其實我發現到呢，其實 at the end 人呢，就係得兩個字嘅啫，即係一個就 to love， 一個就 be loved 咁樣，即係去愛同被愛咁樣嘅啫。因為其實呢樣嘢呢，你先會係真正 touch 到你嘅 inner self 呢，去 feel satisfied 嘅。咁所以你話如果去愛人嘅話，咁好明顯你要
unconditional 啊，你要體恤別人啊，你要 able 去了解對方嘅諗法，去問問題啊，即係問啲 better question 咁去 drive 嗰個 connection 啊咁樣。咁呢個就係 communication 啊，或者 see through people's problem 咁咯，即係睇清楚人哋對，即係了解到人哋真正內心嗰個需求啊。其實我覺得而家嘅世代可能難啲，所以呢個要 train 嘅係啦。咁另外就seek for love 啦，即係你去愛人，你都想人哋愛你噶嘛。咁你咪要變咗自己，你要做得好啲啦。你去點講咧？即係你都要做翻好自己。你一劈嘢咁樣，人哋唔會去愛你噶嘛。係或者你一個人完全冇 energy 咁樣，或者你都唔知自己做乜嘅，或者你冇高嘅，或者即係咁樣咯。即係你要做好自己，咁你先去愛到人，亦都人哋先愛到你。咁頭先你講啲 Gen AI 嗰啲，其實第時嘅世代就係、我都有講嘅，就係第時第一冇9至5嘅工作啦。呢個唔係我講嘅，其實 LinkedIn 嗰個 co-founder 阿 Reid Hoffman 講嘅。咁佢就話10年後就冇9至5工作，咁亦都會話第時呢係我哋啲人好似而家啲 USB 手指咁啊，即係話呢，你有需要嘅就用一用，你 on demand 用完之後呢就掹翻出嚟，即係證明即係你唔會有一個 permanent 嘅工作，你變咗全部都係 part time 或者啲小微型企業咁樣，你兩個人做 partnership 或者一個人自己開生意，你有個 core skills 嘅你就 deliver 完拜拜，咁你咪去第二個 client 啦。咁所以你最好有 multiple skills 同埋有 multiple 嘅 client， 亦都需要有你嘅 connection networking skills 係 communication， 你先揾到啲人嘅。咁所以呢個就係 human factor 啦。咁 AI 係會每個人第時都會有自己嘅 personal assistant， 每個 AI 嘅人去幫你做你嘅 email 啊，做你嘅 PowerPoint 啊，做你嘅finance 啊，做你嘅投資，所有嘢都係 AI enable 嘅。咁第時嘅世代就會係 machine 同 machine 嘅溝通啦，即係話我有個 AI， 我就同你嘅 AI 傾，你哋兩個 AI 傾啦，我哋唔使傾噶啦。你買嘢都係嘅，個 seller 咧係 based on 個 algorithm。你 buy 又 based on algorithm， 如果 touch 到啲 algorithm， 你咪 connect 咪 transact 咯。咁我哋人做咩啊？咁我哋人就要管理呢個 AI 啦，亦都要做啲 AI 做唔到嘅嘢啦。即係譬如你去出去同人飲嘢啊 ，build network 啊，做啲 sensational 嘅嘢啊，講下啲理想啊，講下啲生活經歷啊，咁呢啲 AI 唔會同你講呢啲噶嘛，咁咪要有呢啲 skills 咯。咁第時人就係應該係要 master，not only on technology， 仲要 master 你嘅 human skills。你越叻做呢啲嘢，你就會越多同人可以 connect 到。咁如果啲人淨係 focus on technical， 冇咗呢啲咁嘅 skills 咧，咁你就有機會有危險咯。就因為係咯。人咧其實都係 social animal 嚟嘅，冇人會中意同 machine 傾偈嘅，但 machine 可以同 machine 傾偈，咁你就變咗你 delegate machine 同 machine 就即係只做啲 admin 啲啊，或者 repetitive 啊，可以 automate 嘅嘢，咁人就係做啲 visionary 啊、strategic 啊、emotional 啲 compassionate 啲嘅嘢咁樣咯，即係我係咁樣睇嘅，咁所以that's why 第一就係要 multiple skills， 第二唔好冇咗個 humanity， 係啦。人如果要變咗機械人，你就不如揾個機械人啦，使鬼理咩？係咪先咁樣？所以一定要 keep 翻人嗰種元素，無論係 culture、language，係咯，嗰啲係重要嘅嘢，係啊。你處理咁多大小義務問題，即係公司層面啦。我想問下你自己有冇一套嘅工具？通常你譬如一間公司present 一個 problem 俾你，或者你個人面對一啲嘅挑戰，其實你有冇啲即係你有冇 step 1 2 3 4去解決呢個問題？你點樣 process 件事嘅？而家可能冇啦，即係其實我係 manage by calendar 嘅，即係我每日嘅 routine to do 就係我就擺晒喺 calendar， 我就會知道今日要做乜 forward looking 要做啲乜，咁樣其實我就會知道咯。咁你話工具其實可能而家都 integrate 咗，大概我都45歲啦，咁已經即係有個 thought process 啊，應該係
點樣去了解一個 problem statement。咁你話當公司咁啊，當然有一堆 methodology 啦。咁有時係 top down approach 啊，睇下外在環境啊 benchmark 下先 derive 一個 hypothesis。咁另外你啊內部啊睇下啲數據咁啊 bottom up 又 derive 一個 conclusion， 咁啊 benchmark 下對比下咪跟住有啲 solution 有 pros and cons， 咁啊邊個答案最啱 solve 呢個 problem。咁呢啲可能我工作上已經有一啲咁嘅 methodology。咁可能我面對生活上嘅可能唔會話咁樣咩 step 1 step 2 step 3咁樣，可能我有個 gut 已經好似個 machine learning 咁，你 train 咗我個 machine， 我已經 automate 好似個 AI learn 咗㗎啦。咁我咪有個 quick decision 咯，就冇乜話好 systematic 嘅。而家唔係，反而我覺得而家要 base on 一啲fragmented 嘅 information， 或者 even 有陣時可能係錯或者唔準確嘅 information 去 make quick decision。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做 management 嘅 skills 嘛。咁如果你全部都一知個答案，咁我使鬼你做個 decision 咩？係咪先？咁所以就有時會有少少 risk taking 啦，亦都會但係就唔好後悔咯。即係每個其實你做完個 decision 呢，你冇人會知道第二個答案係咪好啲嘅。即係譬如你今日買咗隻股票去升，你可能會知啦。可能咁樣唔係咁講。即係譬如我今日冇去食呢個早餐 ，OK， 我冇去個粥店食早餐。咁但係你唔會知道其實你去第二間粥店，第二間麥當勞係咪好食啲？因為其實你都唔知嗰個情況，或者今日喺度排隊，話好唔開心排隊，但你又唔知個麥當勞會唔會唔使排隊噶嘛？即係你嗰刻你係冇可能完全知道晒所有嘅 scenario。咁你 make 咗 decision， 咁你咪今日食粥咯。就算要排隊或者嗰個粥冇咁好食，你咪 take it 咯。咁你咪聽日你先再去翻麥當勞咯。咁都 OK 噶嘛，咁樣咯。係咯，即係我諗，好似你咁講就係相信你嗰刻嗰個 present， 係啊，你 make 個 decision 就係你 based on 你手頭上你已知嘅啲數據，係啊，或者 based on 你個 follow your heart 咯。你嗰一刻你其實 feel 到嘅。我反而我有少少有個 trick 咧，就係如果你有陣時唔知你有冇感覺，你有時想做一啲嘢，但係咧又或者覆一個 email， 你又 feel 到好似唔係好想覆咁樣，或者唔想 post 一啲嘢，或者唔想講一啲嘢，咁你就唔好講啦。因為你個 hunch 咧話俾你聽，其實可能呢個有少少風險，你冇 logic 嘅，但係可能 based on 過去經驗，呢一刻一秒，如果你做呢件事咧，可能有啲唔好嘅後果，咁你就停一停。咁反而有時啲 problem 都係你可能今晚諗唔到，咪瞓一晚，第二日先再搞咯。咁唔需要 rush for decision 嘅，係啊。有陣時我覺得呢個世代係俾人哋逼得太緊，就係而家即刻要做 decision 㗎啦，咁啊。咁你真係唔 comfortable 咪唔好做咯。好似 WhatsApp 咁樣兩個 tick 啊，你睇咗你就即刻覆㗎啦。係啊，以前冇呢咁嘅嘢㗎嘛。但係我哋 consulting 係咁嘅喎，即係有一個密不明文規定，你 email 要24小時內覆㗎嘛。因為你個人好似咁，我買你個 service 做乜啊？咁但係當然而家係唔係一定我就 depends on 客戶啦。但係我個 training 都係咁嘅，即係盡量去 be responsive 啦咁樣。但係如果你真係 time off 或者真係唔得閒嘅，唔好搞咯，係啦，未 ready 唔好做咯，係啦，同埋 focus on 個 quality 唔係個 quantity。係啦，冇錯，係。你成日飛睇咁多嘢喺亞洲度，我想問下你，都唔係嘅，都唔係睇好多嘢。咁依家做 sustainable 嘅 supply chain 啦，咁頭先你都有講過，喺出邊即係 outside of 香港，譬如大陸，甚至乎東南亞國家，你覺得個 vibe 好似以前70、80年嘅香港，可唔可以講下你其實你 so far 你出即係香港以外，你出邊見到其他國家佢哋嗰個情況係點？有啲咩係發展緊？你覺得有啲我諗有兩個 level 嘅。第一個你覺得係有啲咩 business 嘅 opportunity 喺 Asia 嗰度。係啊。第二樣嘢就係 professionals 係啦，佢哋若果想標去嗰啲 future skills， 出邊又有啲咩嘅機會？咁我講翻我個主業，我哋做 supply chain 嘅。咁頭先講嗰個背景就係，如果而家你 globally 咧，你主要買嘅人就係歐美啊嘛。我唔知你記唔記得 Covid 嗰陣時，就係而家所有嘅 supply chain 因為就喺亞洲，所以有時啲嘢運唔到過去，係嘛 delay 咗，或者去嗰邊冇乜 supply chain。不過而家冇辦法咁樣講，因為你所有人正常咧就每個國家專做某一啲嘢，
咁你依個世界先有 economy of scales 嘛。譬如你去好叻生產鐵礦石嘅，咁冇理由我呢邊又生產鐵礦石，或者你呢邊好叻做 semiconductor， 或者嗰邊識做 craftsmanship， 法國做包包嘅，咁你冇理由搬晒啲包包去緬甸度做包包噶嘛。即係其實咁樣係 OK 嘅。咁問題只不過係由於國際嘅形勢有 geopolitics 啦，亦都有成本嘅考慮，好多嘅 supply chain 會搬咗去亞洲區嘅。咁呢個係 make sense 嘅，因為人工成本低啲，人力資源又多啲，其實技術又唔會特別差啲嘅，係咪？即係以前可能中國嘅技術已經而家外流咗去越南啊、印尼，咁其實好多公司都喺嗰邊 set up， 咁亦都有 geopolitical 嘅關係，所以可能某啲國家就唔想喺大陸買嘢啦，咁你咪變咗去越南啊、去印尼啊、去泰國度買嘢咯，係咪？咁呢個係一個好大嘅潛力嚟嘅，所以呢樣嘢其實如果你做，無論你做 product 又好，做 service 又好，做生產又好，你如果呢啲嘢喺亞洲度做嘅話，其實就係一個超級巨型嘅市場啦，係咪？咁中國係唔可以 neglect 嘅，一定係中國係成本又 OK。佢未必最低啦，但係佢質量會高，同埋佢成個 ecosystem、成個 supply system 咧係最強噶嘛，亦都有研發嘅能力。咁但係如果你話某一啲製造業嘅，咁其實去衫啊嗰啲，你去晒嗰啲 Bangladesh 啊、緬甸啦。咁如果你話電子嘅，而家 Semicon 可能去馬來西亞，咁你車嗰啲去泰國啊。咁或者你越南又可能做啲 manufacturing， 做嗰啲 food and drinks 啊咁樣，咁所以呢啲其實係好大嘅市場。呢個係講緊純粹從 export 嗰個或者 serve 一啲歐美啊。咁但係其實你仲未第二個情況就係你成個 Asia 嘅 GDP 係 grow 緊㗎嘛，即係你 compare 個 growth rate 梗係亞洲勁過歐美啦，係咪先？咁所以你咁如果 GDP growth 即係啲人越多錢啦。Middle class 就會越嚟越多啦，咁佢使費、食嘢、住屋乜鬼都要用噶嘛，咁你即係 domestic market 亦都係個考慮啦，亦都會 travel 噶嘛，咁 education 亦都要做噶嘛，即係所有成個情況係 booming 嘅喎。你再講 finance banking service， 啲人都要做 investment 啊，即係所以你嘅亞洲係無限可能性咯，即係而家純粹從 global economic 同埋個 geopolitics 嘅諗法去睇嘅。咁你話以前大陸嗰啲城鎮化已經城鎮化完啦，咁而家但係你可能東南亞仲好多農村噶嘛，咁農村都要出市區噶嘛，咁你咪變咗又有個 wave， 即係有10000個 driving force 去令到個亞洲係勁嘅咁樣咯。咁呢個係頭先講你話 business wise 嗰度嘛。咁另外頭先另外個問題 professional 係嘛？professional 即係如果譬如我哋去揾工嘅話，或者年輕人去揾工呢，咁我覺得亞洲市場係好好嘅。咁但係當然你要接受佢可能某啲地方仲 emerging 緊啦、developing 緊啦，咁你可能要 bear 嗰啲downside。但係譬如我以前我2005年嗰陣時去大陸做嘢，嗰陣時都好多香港人去大陸做嘢。咁其實你攞到嗰個 growth 嗰個，即係當一個國家高速成長嗰陣時呢，你係攞到好多經驗嘅。即係我2005年至2010年就去咗 PwC 北京度做開荒牛咁樣同佢。咁嗰陣時啱啱就係 WTO 接納咗中國，咁你見到哇，即係繁花盛世啊，簡直佢係咪2008年咁啱啱奧運會喎，咁啊全球嘅人都嚟晒中國咁樣，咁你咪變咗超勁多 opportunities 咯。咁如果你係作為一個即係唔係外國人，我係香港人去內地，咁譬如你而家香港人去亞洲，你就會變咗，亦都可以 ride on 呢個 wave 咯。咁你 ride 到呢個 wave，咁你咪 OK 咯，咁你咪攞咗。咁當然你話唔想嘅，你想 stable 啲嘅喺個 mature 嘅 economy， 咁你就要接受，可能就要工作機會少啲啊，打份工啊，加薪機會就細啲，但係你嘅人工係高嘅。咁但係你去到新嘅地方，人工低，但係你嘅潛力會高，同埋你會創造多比較無限嘅可能性咯。
咁但係我就唔想 limit to 亞洲嘅，因為其實 even 雖然講國際形勢，其實美國都好多機會，美國都係最大嘅市場嚟嘅，我自己覺得，即係好多機會嘅。咁歐洲亦都係啦。咁最後一個地方就係中東，其實而家中東其實係 grow 得好快，政府又擺好多 infrastructure 啊，啲稅務又好啊，係咁玩啲基建啊，又做啲 digital 嘅嘢，咁所以其實我哋見到中東嘅市場都係好，係啦，咁所以即係個 point 就係世界很大嘅，就係睇下你想喺邊度發展，就如果你肯努力做嘢，亦都唔係太傻豬嘅話，一定揾到嘢食嘅。係啊，咁樣咯。我覺得唔會冇嘢食咯。係啊，就算我第時真係 touch wood 有咩事，我都可以做 Uber 都 OK 啊。Uber 攞翻2萬蚊啊，得閒搣下咁咯，幾好啊。已經有架車咯，有車牌同埋你。係啊，都 OK 喎。即係其實你唔會話真係餓死嘅，我覺得。咁所以睇下你想喺人生咩階段做啲乜嘢嘢。咁但係我覺得成日啲人就話咧，喺上個年代嘅人就勁啲嘅，即係話啲香港人就炒樓，所以而家唔使做嘢啦咁啊。咁但係我覺得而家你都有個 AI 年代嘅，如果你 capture 到 AI 年代嘅一個 wave，你都好勁嘅可以。咁上個年代咪係 internet 嘅年代咯。咁點咪阿里巴巴、騰訊嗰啲彈晒出嚟咯，Amazon、Google 嗰啲彈晒出嚟咯。咁你就要諗 next wave of growth 喺邊度，你咪去邊度。就唔關，即係同個年代同埋個背景國家冇乜關係嘅，我自己覺得係啊。呢個就 go back 翻到你開頭講嗰3樣嘢啦，知道個 market 個 trend 去緊邊度，你自己叻啲乜嘢，係啊，同埋你做緊嗰啲嘢俾唔俾到滿足感啊？冇錯，係冇錯，係啦。你問到呢3條問題，你就揾到你嘅 niche 咯，可唔可以講下 sustainability， 即係喺 supply chain 裏邊，而家有啲咩 mega trends 啊？或者何謂之 sustainable supply chain？ sustainability 呢個字好闊嘅，咁但係我通常定義呢就係再廣闊啲，即係話我叫做 sustainable business， 即係話呢，你每做一個生意呢，你一定可以持續嘅，即係你持續嘅話，即係你唔可以不斷蝕錢啦，冇錢賺你就不可持續啦，係咪先？或者你嘅operations係咪可以continuously fit 到啲 customer 嘅？或者你嘅員工係咪可以 maintain 到去 keep 到去同你做嘢？咁呢個就係我 define 嘅 sustainable 嘅 business。咁每個 business 呢，當然有好多唔同嘅 function 嘅嘛，即係你有 sales 嘅 function， 有 HR 嘅 function， 有財務嘅 function。咁另外就係剩翻嗰啲呢，就係仲有 IT。同埋我哋叫做 supply chain and operation。其實呢，如果你廣義咁 define 呢，其實 HR、Finance、IT 呢係叫做 middle office 或者 corporate function 啦，即係支撐部門啦。你 sales 就係去揾生意就 front office 啦。其實 supply chain and operation 呢就係最 core 嗰個，因為呢你做乜嘢 product 呢，你都要買嘢噶嘛，你買原材料。咁你都要生產，你決定邊個地方去生產。咁你亦都要做物流，你點樣去好快揾個物流公司或者個倉庫儲到啲 inventory， 用 omni channel 即係 online 同 offline 嘅方法去運到俾你 customer 係咪啊？咁其實我覺得成件事，如果你真係問我呢，個 supply chain 同個 operation 係最 core 嘅。即係如果你睇 financial report 呢，如果你賣100蚊嘢，通常有2個 component 嘅嘛，一個 cost of goods sold，一個 SG&A，即係你將個 revenue 減完呢2嚿大 cost 就變咗你個 profit，跟住呢就完嘅啦，咁係啦。咁你其實 sales 頭先同埋其他呢都係一個 cost， 即係叫 SG&A， 即係屬於 sales and general administrative expenses 嗰度。cost of goods sold 就係你有乜嘢成本去，譬如買呢支咪咁樣，咁你就要買呢嚿。買鐵啦，買膠啦，買 electronic component 啦，買好多嘢咁樣。咁你就嗰嚿嘢係最 core 噶嘛。咁所以其實而家所有公司呢，都係睇緊點樣 optimize 呢個 supply chain 嘅。咁就帶出你頭先嗰個 sustainability。咁有2個元素嘅。In order to 個公司係有競爭力，係 sustainable 持久可以運行呢，你一定要做啲 automation 啦，減低個 waste 啦。咁譬如 manufacturing 咪
做啲 digital twin 啊嗰啲嘢咯。即係咩意思咧？即係你 physically 有個工廠行緊，你喺個電腦 iPad 度睇到個工廠有晒 sensor 知道佢點樣運，咁你咪可以做好多 preventive maintenance 啊，唔好等個機器壞之前，即係機器壞之前你已經直接走去維修啊咁樣。咁或者佢會即係個 planning，譬如點解要 demand planning 要做幾多嚿呢啲嘢嘅？咁如果你 plan 得好 digitalize 攞多啲 signal 做得好嘅，知道啲 demand 喺邊度嘅，咁你咪唔好做咁多 inventory 出嚟咯。咁因為如果唔係你會 waste 噶嘛，咁你咪嘥咗啲錢浪費就要抌咗佢或者要 recycle。咁呢個 demand planning 會做 manage 個 quantity。manufacturing 講咗，咁你採購咁你就有好多 supply 噶嘛，你又要買得乾淨，又買 clean， 又要買 green， 又要 track 佢啲 data， 咁你又要知道有冇用童工，有冇排污水咁樣，佢成個 supply chain 就係好多 suppliers 噶嘛。咁呢個就係要點樣處理呢啲 supply network， 同埋頭先講啲 de-risking 嘅。咁點你會唔會集中啲供應商，得一個供應商啊，定係你有5個供應商？究竟係 optimal 係要2個定係要3個定要5個啊？一個一定就唔好噶啦，係咪先？咁究竟佢係應該喺柬埔寨度有啊，中國有啊，定係美國有？咁呢個好多嘢要諗噶嘛。咁呢個就係 procurement 我哋會幫手做咯。咁最後就 logistic 啦 ，logistic 就係咁 warehouse automation 咧，其實我哋都會做嘅。譬如某間香港嘅知名品牌入邊嘅 warehouse 個 flow 我哋做，以前就用好多人手啊，搬啲包包啊，或者點樣 check 嗰啲包包，而家就有啲機械人咧行嚟行去啊，上去攞嗰啲包包出嚟啊咁呢啲就會變咗又係慳咗好多啲即係 waste 啦。同埋咧，其實我哋要做啲 network planning 嘅，即係點樣設計啲 warehouse，令到嗰個運輸個 CO2 emission 最低。即係你有時咧，而家你知道傳媒講啲 environmental 咧，你好多碳排放咧，搭飛機啊定搭船啊，嗰度其實好多 network planning 可以做。咁就最後就係個 omni channel 咯，點樣 effectively去reach 到 online 同埋 offline 嘅 customer， 點樣 manage 啲 store operation， 所以呢條 chain 嘅嘢就係我哋要做嘅。咁所以我都幾覺得幾 interesting 嘅。咁你頭先講個 trend 就係一定會越嚟越多 regulations 㗎。咁通常係 carrot 同 stick 啦，咁而家就要行下 stick 先咯。咁睇下 carrot 就係睇下政府會唔會有啲補貼咯。咁你話啲中小型企業邊度有錢有精力去做呢啲事呢？係咪？咁而家大公司做住先咯。咁跟住就仲有咩 trend？就係頭先其實講3個 trend 嘅啫。一個全世界都講嘅 AI， 我哋講咗啦，就係點樣用 digital 去 enable tech 嘅 operating model 或者 business model。第二呢，就係講global supply chain， 就係點樣做de-risking 啊 decoupling 同埋 make sure 有個 resiliency 唔好斷供嘅。咁第3個就係 sustainability。咁我做嗰啲嘢就係呢3個嘅結合咯，所以就叫 sustainable supply chain 咁樣咯。咁所以亦都有 digital enablement， 有 global supply chain、global trade 嘅成分，同埋頭先嗰個 sustainability 嘅成分咁。係啦。咁多謝晒你嘅分享 ，Nelson 今日喺你身上邊俾咗好多回憶啊，係咪？因為好似喺一開頭咁講嘅時候，就係以前同你喺 Big Four 一齊做嘢嘅時候，唔係好多機會大家可以傾偈。但係今日我覺得可以有咁嘅機會，大家可以做一個深層嘅對話，令我即係了解咗你好多咯。係即係點解 Nelson 會一個咁嘅人？係原來之前係發生咗咁多事，即係無論係你原生家庭啦、爸爸媽媽嘅關係，即係爸爸又早過身有病，咁去到你20幾歲潛水，一個人就 stuck 咗喺兩嚿石嘅中間，喺個深海裏邊，俾你好多唔同嘅啟發，即係令到我即係好似一幅砌圖咁啊！你俾咗好多唔同嘅砌圖，我見到原來 Nelson 係因為咁多嘢連埋一齊變到 Nelson 一個咁嘅人。喺個節目裏邊咧，我會問每一個嘉賓咧，就係問我哋嘅觀眾一條心思，即係我哋可以反思嘅問題。你會想問一條咩嘅問題啊？我諗大家嚟到呢個世界上都有佢嘅 purpose 嘅。咁其實就你要問翻自己嘅 purpose 啦，係啊，個 why 啦。因為好容易我哋就容易答咗自己個 what 同埋 how 嘅。即係其實 what 就係我做緊啲乜，我做緊咩工作。咁how 就係我點樣做呢份工作。頭先我都有少少講，但係個 why 呢，其實係好重要嘅。
我頭先冇講到點解我想做呢份工作，就係 consulting、teaching 同埋 coaching 呢件事，其實佢係真係 fulfill 到我嘅 inner needs 嘅。即係你要問自己頭先，我都問翻自己同一個問題嘛。我叻啲乜？我中意做啲乜？同埋市場有冇 demand？咁我覺得呢三樣嘢係我自己嘅 purpose，同埋 fit 到我嘅 core 嘅。即係可能我叻啲係同人哋交流，同埋我講嘢，即係抒發自己嗰樣嘢，我係叻啲嘅。咁所以呢三樣嘢就 enable，亦都有呢個市場，亦都做完呢件事，令到我會真正開心。譬如我今日同你做嘅訪問，我都好開心，係啦。咁所以你就要問翻自己咯，究竟你嘅 purpose 係啲乜咯？咁如果你揾到呢個答案，你嘅人生就會比較多姿多彩，同埋 no regrets 咯。但係咧未揾到亦都唔緊要嘅，因為咧呢個係一個即係用排除法同埋一個 exploring 嘅階段。咁啊，祝福大家盡快揾到自己嘅 how 啦，唔係 sorry，揾到自己嘅 why 啦，同埋即係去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咯。咁同埋補充一點就係，因為頭先你講過你不斷人生其實 purpose 不斷會轉變。係啊係啊。點解節目名叫 Transformative Purpose？係啊係啊。即係喺個 modern 個世界裏邊，你唔同年紀經過唔同嘅事，其實你個 purpose 會因住你個人生而去轉變。係啊係啊係啊。多謝晒你。好多謝 Aaron。好 thank you，多謝你，多謝。